點解幫我揸住條絲啊？俾佢扯住咗。係啊。俾佢啊！俾佢放俾佢啦。有冇？我都冇企咗。俾佢，俾條絲俾佢。有鬼魚㗎！可能魔鬼魚都冇嘅。有冇魔鬼魚喺度？俾阿關啦，關有戴手套嘅。哦，個大飛去咩嘛？好似魔鬼魚咁啊，扯佢唔係喐咁，係咁走。死啦，大佬！間速嚟，我隻手啱啱頭先俾手套你啊！俾佢懟幾嘢啊！要佢手套？拍緊片啊？係啊。收起嘅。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大流機喎，冇力啦。大流機喎，可能都係打魔鬼嘅。係啊，魔鬼魚嚟嘅。屌，過嚟啊！好啦。哦，俾佢夾，威晒。真係魔鬼魚嚟，攞翻啊！剪啊！唔好攞，有去照佢，有一塊剪咗佢啫。呢個大蒲魚嚟，大流魚嚟啊！bắt手啊！應該冇幾多啦嘛。唔得啦，拍埋先。哇！呢個我發大咯。係咯，大黃金呢度見到蒲魚啊！喺邊度？哇！屌你魔鬼魚！係啊，都話蒲魚啊！點撈啊？撈唔到，真係撈唔到啊！屌你！撈唔到，撈機裝唔晒啊！點樣？有冇搭鈎啊？搭鳩佢上嚟。你嚟啊！點樣撈得啊？得唔得喎？永仔唔得啦。慢慢撈，慢慢撈啊！入到去嘅。入啦！睇住佢條尾啊！好食喎！咩啊？好食嘅咩？哦，呢條好食好啦。你都解咗佢，即係放咗佢㗎。呢個撈到喎。睇住條尾啊！睇住條尾。得啊！都望啊！冇上啦不如。冇上啊！剪咗啦！玩完咁樣影張相先啊！揸住條尾影張相啊！幾多大條？好啦，係。冇啊！我放咗佢啦。冇玩啊呢條。放咗佢。反白冇命啊！唔該你剪咗佢。我樓上影張相先嚟。冇啊！哇！嗰條線睇住嗰條睇以後，我哋睇條尾鰭啊！係啊，哇！屌啊佢！黐撚線嘅，呢條真係〜